我即係一去到黃大仙咧，我就個人即係好清靜，乜嘢都煩惱都冇嘅嚇。咁啊就你都知道我係一心都係乜嘢都係靠黃大仙嘅，因為我好信佛嘅。咁所以咧我就一嚟到我就已經想諗下，一定要先拜拜黃大仙先嘅。佢哋有啲真係12點間晝嘅12點，就可以等到夜晚12點嘅，即係個個都係咁嘅時間去，因為你先嚟先到先得啊嘛。咁其實後邊裝嗰啲前面裝都係投注香嚟嘅，因為嗰日我哋係年30晚嚟嘅，唔係話一定要嗰個時辰插嗰支香就係投注香，唔係。佢年30晚都開，不過佢就唔係12點，即係佢係4點鐘就冇噶啦。但係唔緊要，呢個人生只要你個心術係中意，你佛在我心嘅啫，時間係唔緊要嘅，你人到就得噶啦。